大家好，我係 Wally， 歡迎收聽安播籃球快訊。NBA 季後賽西岸最後一個名額將會喺明天展開爭奪，到時會由灰熊喺主場迎戰獨行俠。我哋 M+ 將為本場賽事作現場直播。實力上面兩隊勢均力敵，同時又係一場過嘅決勝負決戰，因此呢一場賽事過程相信絕對會精彩萬分。灰熊喺上仗附加賽搶七大戰嘅賽事裏邊落敗俾勇士，但係灰熊呢場賽事打落一啲都唔輸蝕。當中喺 Ja Morant 同埋 Desmond Bane 嘅帶領之下，灰熊去到最後一節嘅時候有機會將比賽進入加時，但係可惜去到最後一個發球權違例，直接斷送咗呢場比賽。其實灰熊佢哋喺上個月自從炒咗佢哋嘅領隊 Tyler Jenkins 之後，整體成績並冇太大進步。灰熊喺今個賽季現階段整支球隊戰術亦都係比較擅長後場嘅進攻同埋組織，因為佢哋當中有 Ja Morant 同埋 Desmond Bane 所帶領嘅球隊，而喺灰熊嘅內線方面就由 Jaren Jackson Jr. 去擔任正選嘅位置。今仗佢將會面對獨行俠內線嘅對碰，實在冇太大嘅優勢可言，但相信可以肯定嘅係，今仗灰熊無論喺進攻或者防守，佢哋所面臨嘅壓力將會比上仗勇士更加要大。獨行俠喺上仗面對帝王嘅季後賽附加賽 ，Anthony Davis 佢個人全場能夠貢獻27分、9個籃板，外加3次封咗嘅成績。而且 Klay Thompson 嚟到季後賽，佢亦都狀態復甦，全場3分7射5中。喺第二節，獨行俠正正就係靠藉住 Klay Thompson 嘅連續命中3分，進一步擴大領先優勢，而取得本場賽事嘅勝利。今仗將會面對灰熊，相信獨行俠喺組織層面方面的確會表現稍差。始終佢哋另一位嘅核心球員 Kyrie Irving 因為傷嘅關係已經備戰多時嘅賽事。現今嘅獨行俠喺後場方面只能夠靠藉住 Naji Marshall 或者係 Dan Exum 嚟到串聯整支球隊嘅進攻組織。喺今仗利好獨行俠嘅係，因為佢哋擁有豐富嘅內線資源，當中球員包括 Anthony Davis、Derek Lively 同埋 PJ Washington。更加值得一提嘅係 Anthony Davis 喺早前效力湖人嘅時間，每逢面對灰熊都有非常強勢嘅發揮。從 Anthony Davis 今季2次交手灰熊嘅數據嚟睇，佢場均可以攞到30.5分同埋15個籃板。相信今仗邊隊可以取得呢場賽事嘅勝利，內線嘅對碰發揮將會取決於今場賽事嘅戰果。Hi, this is Grady Dick wishing you and your family a happy year of the snake. Catch all the exciting NBA games on M+ Live.